啲數學題，而家問阿敏芝先，18+30再除21係幾多啊20。答錯嘅扣5秒。好啦，咁陣間咧，阿敏芝啊，維維跑嘅時候咧，我哋又問翻佢啲問題。好，你唔好講嘢啦，你專注消耗多啲卡路里，我哋睇下，我哋仲有幾耐時間？你不如過去問下 Ben 一題 IQ 題啊！你俾支咪佢，等佢答，我問佢啊。哦，好啊好啊，聽住啦有咩喎 IQ 提問一問咧？一個農場入邊有30隻雞、40隻鴨，咁嗰啲雞同埋鴨加埋嘅腳係有幾多對啊？我轉頭問翻你一條問題。好啦，停啦，好，停啦停啦。停啦，袁偉豪， OK 停啦，可以停啦。阿 Ben 係停唔到嘅，佢一開始做運動咧就係停唔到㗎啦。OK，我哋計一計個總分，陣間我哋就會公佈個總分數㗎啦。